好啦，為咗實質咁樣表示我哋對各位老師所有學校人嘅謝意啦，我哋咧方適文嘅同學咧特別預備咗一份禮物，係一個 cushion 嚟嘅，咁樣咧就送俾各位送俾校長啦、副校長啦同埋各位老師。各位老師，你哋以前俾咗一個回音我哋，而家我哋送翻一個 cushion 俾你哋，等你哋可以日日攬住佢，輪到我哋將溫暖帶翻俾你哋。太過忘形，連大口都竟敢放肆即興，從未懂謙虛傾聽，從不肯小心改正，曾經錯對未會忘清，而慢慢開始將志氣暫停，現實種種的挑戰要適應，如順境當然高興，如出錯虛心改正，而這種改變今天可見證。這刻我想親身致謝，往昔你真心的愛惜，從未離開拖緊我走過黑夜，而使我更學會獨立些。這刻我想親身致謝，你使我的心不再野，陪着成長多得你，我一再感謝。從今天起，我真的不撒野。從今天起我真的不撒野。因為要 overrun 咗，所以而家要cut 啦，唔可以再講。係啊，冇辦法啦，你哋搭校車啊嘛。唔可以咁講㗎，我哋咁而家就我哋唔得啦 ，sorry 啊。唔係啊 ，sorry 啊，冇得啊，真係我都唔想，因為 Miss Kang 出嚟講啦，不如。
自己中七，你講翻你自己嗰段校風好唔好啊？而家我哋將會另外唱出一首一直陪咗我哋7年嘅歌，我哋嘅校歌。希望在場嘅所有現場觀眾陪我哋唱最後嘅一次。我哋將會唱校歌嘅第一段，請起立。Should ever pause, come let us form our spirits gay and strong, for life is great, a gift of beauty rare, a wondrous way of winsome grace for us, to make us joyous, virtuous, nobly fair, a wondrous way of winsome grace for us, to make us joyous, virtuous, nobly fair.